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咧，我會教大家做一個水樽雙節棍喎。咁係首次喺呢個第2屆雙節棍嘅推廣日咧，去做呢件事嘅。咁我哋一般飲完水有咩用啊？個樽環保回收啦，同埋抌咗佢係咪？咪住呢個時刻，我教大家點樣整環保雙節棍啊！首先我哋要準備樽啦，最好有索帶啦，然後就係呢個打窿機嘅。好，近啲，話俾大家知點做啦。嗱，平時飲得水多會點啊？自然個皮膚靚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飲咗水對大家嚟講都係一個好事嚟嘅。首先我哋打窿機咧，先將個蓋咧釘咗2個窿先。咁咧，如果釘窿機嘅話，屋企嘅小朋友記住喎，要揾家長幫手啊。大朋友嘅話都要小心啊，因為打窿機有機會咧都會令你受傷。一卡有個窿啦，再另一邊都係打一個窿。然後好快地咧，2個窿就完成咗製作啦。睇到啊，有2個窿啊。跟住我哋揾個索帶穿咗入去先，完成咗第一浸。咁呢個已經頂實咗咧，非常之安全噶。最緊要咧個環保樽咧，唔係個個樽都得噶喎。最好咧就揾呢啲厚身啲嘅，有多啲扭紋嘅，令到你玩嘅時候唔會容易飛脱。扭實佢。第2個步驟穿落去另一邊。好，穿落另一邊要幾長呢個繩？啱啱好一個拳頭咧，其實就夠啦。太長咧，你可能揈得冇咁好。跟住打2個結，第1個結咧係固定，第2個結咧係保障佢會飛脱。但係實際嚟講，索帶嗰個索力咧係好強嘅。咁已經搞掂啦喎。跟住我哋將多餘嘅繩或者索帶穿咗入翻去，扭翻個樽。好，環保雙節棍做搞掂啦。好，放遠啲，睇我為大家鏟。環保雙節棍一樣可以打到雙節棍嘅動作。記得自己做翻支環保雙節棍啦。